為你長洲咧，佢即係長洲賓客人客多咩？長洲即係人數多啊！佢哋咧通常一定係好 strong 㗎，佢哋嗰個社區啊，一定係呢個又識嗰個，嗰個又識嗰個，所以你見到好驚險嘅畫面咧，其實分分鐘入邊全部人都去咗唔知四叔姑度瞓覺啊，或者打麻雀啊。阿 Vincent 話細路住長洲咧，成日都係咁。呢度係東灣，係啊。成日都係咁，但係打到上3樓嗰啲咯。但係我想了解下佢咁緊急佢整係咪因為見到搖搖欲墜驚跌落街，有機會係即急 call 師傅嚟整？我估可能係。我估可能即係唔會咁癲嗰一刻。我估呢啲情況咧，我會 call 消防咯。我同佢講：喂，我個冷氣有問題，好似想跌落街喎。係啦，應該點做？人哋消防人哋專業啦，佢一定係啦。唔係啊，新聞都有講啊，即係如果你話屋企塊玻璃俾大風吹爛咗，佢哋都係 call 消防嘅話，你自己唔好搞住㗎。搞唔到啊！所以呢件事咧，你唔好搞啲咁嘅嘢。